我哋今日嚟睇下個觀塘啦，富人街15號啊，咁啊呢個都幾好噶。下邊嚟講就係富人街嘅街市啦，同埋下邊就係瑞安街嘅街市嚟嘅。而家睇呢個咧就大約建築就550尺度啦，門闊嚟講就大約係14尺度。咁之前嚟講係做飲食㗎，賣豆腐花㗎，咁佢而家就搬走咗啦。但係有基本嘅即係落去水啊、三上電啊。如果你做食咧，就一定冇問題嘅。咁而家所有租客就拆晒啲嘢㗎啦，就冇任何裝修，我哋嘅冰箱啦。但係有冷氣機喺度啦，咁可以慳翻啲冷氣機錢啦，因為冷氣機而家都好貴嘅。樓底就普通啦，好高就講唔上。電嚟講就三上嘅，望翻都係喺崇仁街嗰度咯，喺觀塘嘅地方。因為個業主咧就好急做嘅，如果有興趣嘅話就可以打俾我啦，睇下個租金嗰度可以減到去邊度啦。下邊嚟講就係個街市嚟嘅，做肉食啊、蔬菜啊，或者係做餐廳啊、水餃啊、豆腐花啊，各方面嚟講都係算非常之好嘅。個門面就夠闊啦，夠開揚啦。